故事咧就係其實講我係一個跑龍套嘅茄喱啡啦，咁啊成日想紅嘅，心頭好高，但係又唔知自己咁嘅款。其實你咁大個人啊，有冇諗過 man up，正經做翻啲 meaningful 啲嘅嘢啊？有，成為國際巨星。屌你條紅你！不知天高地厚，完全睇唔到自己有缺點嘅一個茄喱啡。你以為自己真係巨星啊？死茄喱啡啊！追住嚟屌㗎嘛，其實。死茄喱啡你啊！真係。我嗰個出處比較好笑啲咯，因為我原來係一個喺哈林嚟嘅唐人嚟嘅。縮翻，跟住佢又懂，跟住又嚟。講英文嘅黑鬼。What the fuck? Who fucking family? Fucking wasted man！咁就成個黑人咁樣嘅，但係就融入呢個東方嘅社會，咁所以咧就發生咗好多意想不到嘅奇怪嘢。好少已經有一種咁樣嘅期待同埋火花。少好啦！你會見到一個不一樣嘅鄭中基。咁啊，羽喬喺戲入邊咧就飾演我嘅妹孟子君。咁其實佢係一個大近視嘅女仔嚟嘅，即係近乎盲㗎啦，將會咧視網膜會脫落嘅，有嗰啲咁嘅危機嘅病。大近視之餘咧，仲有啲蠢，不過都勝在好樂觀啦。喂！做咩你？水啊！翻嚟啦！咁導演咧就 cast 咗我好耐嘅，佢就覺得我把聲同周秀娜最似，咁所以佢就揾我扮周秀娜咯。我發覺黃泉君係一個佢個面帶有啲邪氣。這個人物是我自己非常喜歡，我一直很想挑戰一個就比較壞一點的。喺呢部戲係發揮到淋漓盡致。聽見沒有？好似入咗咁。咁多吉星高照，哇仲唔掂嗰碌啫？